灣區接睇真啲，一條視頻話你知。 Hello，大家好，我係防震探 Marcus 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防震探的神。嗱，今期咧我哋嚟咗，唔使今期啦，就睇到呢個大門，呢度就係官山水，6500戶嘅住戶有80%係港澳業主嚟嘅。我相信屏幕前嘅粉絲咧仲熟過你啊，的神。咁啊，今期啊到呢度為止啦。唔係咁熟啊！嗱，咁咧我哋呢一期視頻其實官山水大家都已經好熟㗎啦，即使冇嚟過咧，一定係有聽過嘅。咁佢而家咧就全新加推翻我哋嘅紅參院3期嘅一座啦。係嗱，咁我哋呢一期視頻除咗會全面解剖翻呢個一座嘅戶型啦，同埋我哋嘅唔同樓層嘅一啲真實景觀係點之外咧，我覺得好有必要去同屏幕前嘅 fans 或者係啲想購買呢間屋苑嘅一啲客戶朋友咧，去總結翻呢一個屋苑究竟適合咩人群？適合咩人群？唔適合咩人群？係啦，同埋呢個屋苑嘅存在嘅部分缺點有冇得話得解決嘅？係OK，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咁熟就唔抽啊！彩虹屁就少講啦，去片。嗱，成個華發官山水咧，俾人詬病最多嘅咧，就係佢嘅商業配套爭啲。咁50零萬你仲想點啊？Max 係50零萬可以住半山啊，之後有3房，連埋精裝，李嘉誠同款，李嘉誠同款，仲有個商業街1.2萬方嘅。係啦。咁其實成個官山水佢都可以做到足不出戶啊！咁啊喺樓盤入邊咧，佢可以買到餸啦，食咗飯啦，買到生果啦。其實講真嗰句，1分錢1分貨嘅呢啲。嗱，咁其實我哋睇到都商業街嘅外街咧，其實已經招商，亦都係已經入晒啦。包括有我哋嘅世界500強、華潤萬家超市，亦都入住啦。同埋我哋中國3大餐飲連鎖。沙縣小食、蘭州拉麵，仲有就係我哋潮汕湯粉，其中潮汕湯粉亦都入住咗啦。嗱，呢個餐飲連鎖咧，唔輸鬼佬嘅麥當勞同埋肯德基㗎。冇錯，因為其實呢啲我哋國內嘅啲平價嘅連鎖餐廳咧，確實係好多。咁其實之餘咧，佢價錢係平。同埋係幾蚊雞啊！嗱，咁我哋7蚊雞個腸粉啊，10零蚊個粥粉麵，粥粉麵係啦，全部都齊。其實講真嘅，落嚟大陸好多香港朋友一開始，包括23年開關嗰陣時咧，唔接受話好平嘅嘢，但係其實後嚟發現落嚟大陸消費無非就係性價比。係啦，咁我哋呢度嘅豬肉乜都係新鮮嘅，講真啦，買翻嚟嘅豬肉霎下水俾你就係湯粉啦，呢啲食嘅就係原味嚟㗎嘛。嗱，咁包括咧，我哋亦都會有翻。餐飲高級少少、貴翻少少嘅有呢啲川菜館啦。咁呢間川菜館咧，其實老實講，佢就唔係純川菜嘅。咁佢都有少少混血兒㗎啦。佢又有翻融合菜啦，呢叫融合菜。咁啊，其實都有粵菜食嘅。咁唔食辣嗰啲就粉絲朋友咧，咁啊可以點翻我哋嘅粵菜食啊。係。包括我哋成個商業街咧，都有我哋嘅港人服務站啊，同埋我哋輕餐飲啊，即係蛋糕鋪啊 ，coffee shop 蛋糕店呢啲咧，甜品咧，其實成個商業街有3間嘅，包括夜市咧，亦都會有我哋嘅潮汕砂鍋粥咧。咁佢日頭係冇開嘅，咁佢係開夜晚做夜宵嘅啫。因為大陸同香港唔一樣，因為香港咧佢人多啊，所以點解好多香港粉絲翻到嚟大陸咧，佢有少唔習慣咩咧？下晝2點鐘之後冇嘢食，冇嘢食係啦。係啊，咁啊其實我哋國內咧2點鐘後咧，大部分食嘅咧都係只係茶餐廳一係嘅即係嗰啲湯粉麵，但係嗰啲酒樓啊係冇開門嘅。嗱，其實講真嘅。港澳朋友翻到嚟消費講求性價比，喺大陸一樣㗎咋。大陸嘅人工同埋水電冇香港咁勁啊嘛。咁香港一定係24小時可以踩得盡，我實踩盡佢㗎啦。咁大陸嘅我哋嘅晏晝其實食嘅人唔多嘅情況下面，我哋再請嘅人再開埋個鋪，其實性價比都係唔高嘅。冇錯啦。嗱，咁呢度亦都有一間咧。食川菜嘅呢間就正宗啲，做石魔魚咯。係啊，齋食辣少少嘢，不過其實都唔算辣嘅。成個商業街咧，除咗食嘢之後，我哋都有我哋嘅藥房嘅。係啦，亦都係一個全國連鎖嘅藥房嘅。咁其實咧，商業街做嘅嘢，除咗我哋嘅食啊，髮廊啦，
同埋我哋嘅藥鋪啦，仲有我哋啲波樓嘅，都有2張台，但係唔多，但係佢一定要有。係嗱，咁呢一個商業咧，其實係2層嘅，啊2層嘅。咁佢2層嘅話咧，佢唔係兜街嘅情況下面嘅話咧，嗱2層更加多咧，液態係做翻我哋嘅裝飾公司嚟嘅。所以成個官山水依家目前嚟講嘅話咧，係一係無批收樓，一係就有啲收樓咧係有少少業主係對居家係有要求嘅，做翻啲訂製，做翻訂製。咁呢家現階段入住率未去到完全入晒嘅情況下面咧，呢個液態喺呢度生存。裝修公司係適合嘅，咁到咗後係的確，到咗後期嘅話咧，呢啲公司退場之後咧，亦都會有更加多嘅一個餐飲或者生活上面嘅配套會入住翻我哋呢個商業。冇錯，真係嗰句話，1分錢1分貨。係啊，咁華發有咁多樓，十字門嘅商場係最大㗎啦，以2萬零蚊嘅單價。係啊，所以都係嗰句話，你平嘅就一定係偏。係啦，貴嘅一定係勤。係啦，OK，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咁商業街大家都睇咗啦，亦都解決大家部分疑慮啦。我哋上翻新家推嘅一座，睇下佢嘅戶型同埋佢嘅一個位置係咩樣。OK，出發。咁我哋成個官山水咧就伴山而建嘅。咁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佢嘅3期紅參院嘅，咁亦都係成個項目咧最高嘅一個位置嚟嘅。係啊，咁之前咧粉絲朋友咧有反映翻上嚟，我哋嘅三鄉咧其實係屬於水浸嘅地方嘅。係啦，前嗰排落雨真係勁嘅啊！但係我哋官山水咧，除咗起喺半山之餘咧，3期係做咗抬高式嘅設計嘅，所以浸到嚟呢個位嘅話，成個中山都浸埋㗎啦，冇，所以完全唔需要擔心水浸嘅問題。而且我哋3期咧係做咗圍合式嘅設計，所以見到我哋嘅園林同埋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闊落，通風係好好嘅。係啦，冇錯。咁嗱，話咁快咧就嚟到我哋12座嘅樣板房啦。嗱，咁我哋賣咧就賣1座，樣板房咧喺12座。今期咧我哋蝕底啲。我咧就去拍樣板間。你咧就去拍1座。唔係喎，1座冇空調嘅喎。嗱，去邊？咁上到嚟我哋3樓嘅示範單位，咁成層咧做咗2梯4戶嘅設計嘅。呢02同埋我哋嘅03咧就做咗我哋84平方嘅3房1衛。首先睇下我哋嘅戶型圖先。嗱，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指紋密碼鎖同埋我哋右手邊咧就預留咗我哋嘅鞋櫃位嘅位置。咁對於3房嚟講嘅話，呢個鞋櫃位咧係綽綽有餘㗎啦。咁入翻嚟咧，我哋85平方咧係可以做到我哋嘅3房，而且係朝東南向嘅。但係因為而家呢個位置咧喺12座，所以我哋1座咧係望翻我哋嘅花園，高層咧就望唔到㗎啦。嗱，再入翻嚟我哋嘅客廳睇下，客廳咧就做咗我哋嘅3.4米嘅開間，其實成個空間感咧都比較闊落㗎啦。之後再到我哋嘅廚房，廚房嘅位置咧就做咗 L 型嘅設計，咁佢嘅交樓標準咧，呢個抽油煙機同埋煤氣爐都係有嘅，但係消毒碗櫃就係冇做嘅。咁你睇翻粉絲朋友，咁如果你要做消毒碗櫃或者做洗碗機啊，咁啊由翻你自己話事啦。呢個位置就預留咗我哋嘅雪櫃位。但係我哋廚房咧都係有個生活露台㗎嚇，咁呢個生活露台咧，平時大家可以喺呢度晾下衫啊。因為有生活露台嘅情況，其實Dixon咧就建議翻啲業主咧就打通晒我哋呢個騎樓，咁啊通鋪出去，咁個廳咧就會顯示得更加大少少啦。入翻嚟我哋嘅休息區，咁休息區咧，因為佢3房只做咗1衛，所以佢嗰啲房間咧都係算比較闊落嘅。洗手間位置亦都 OK 嘅，你見到呢啲其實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嚟到呢間細房咧就會稍微窄少少，但係擺個1.5米嘅床咧都係夠嘅，因為啲身高唔高啊，1.65米啫。望翻出去咧都係我哋嘅園林景啦。咁最後再嚟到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嘅設計咧其實都係望翻我哋嘅東南向。但係有樣嘢要注意下，因為佢呢個飄窗台咧同其他樓盤唔一樣，呢個係駁唔到嘅，所以盡量可以嘅話就利用上去將個床拍埋過去，因為上面係冇梁嘅嗱。咁今期嗰個85平方咧就睇完啦，而家就將個鏡頭交翻俾我哋嘅實地記者
Marcus。OK， 咁鏡頭嚟到我哋依家嘅一座嘅實地啦，呢個就84平方嘅單位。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觀山水一座20樓嘅03單位，84方嘅。我哋可以睇下呢個景嗱，望得到山之餘咧，我哋遠翻少少，亦都係冇乜太多遮擋，係可以望翻我哋少少嘅湖景嘅。咁同的神嗰邊拍嘅一個交付標準咧，就係呢個單位啦。咁依家目前咧，我哋屋苑咧就係要喺明年嘅5月份交付嘅。依家係無坯狀態統一去裝修翻嘅。嗱，呢個單位嘅話咧，20樓總價56萬左右。咁嘅話咧，首期就84000蚊啦。月供當30年嚟計，供47萬嘅話係2100蚊左右到嘅啫。嗱，如果要性價比高嘅朋友咧，係可以去睇翻我哋2樓有個單位咧，就係50萬，平咗6萬蚊嘅。OK， 咁我哋將鏡頭俾翻我哋嘅的神。嗱，我再睇翻我哋108平方嘅南北通4房，咁佢同85平方唔一樣就係咧，呢條走廊咧係可以自己用晒佢嘅，只要你唔擋住我哋嘅消防梯就 OK 嘅啦。咁入翻嚟睇翻我哋嘅戶型先，咁首先咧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雜物房，咁啊亦都可以做翻我哋嘅功能房，譬如話擺部電腦啊睇下嘅，但係呢間房住人咧就有少少勉強啦。再入翻嚟我哋嘅客廳，客廳咧就做咗南北通雙陽台嘅，佢亦都一樣，同85都係望翻我哋嘅花園啊。呢邊主要都係望花園景為主啦，因為一座咧佢係前面係有12座擋住咗嘅，佢冇辦法望到遠景，所以佢一座而家性價比夠高就係咁樣啦。嗱，嚟翻到我哋嘅餐廳，餐廳呢邊咧係可以做到我哋嘅6人位位置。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廚房咧就做咗 U 型廚房啦。咁其實佢呢個設計咧，我係十分中意，因為洗手盤咧係可以直接對住我哋出面嘅陽光嘅。咁洗菜咧開心啲嘛。同埋呢邊咧亦都預留咗我哋嘅雪櫃位。咁其實觀山水呢個樓盤咧，佢雖然屬於3代產品，但係佢嘅價錢平啦，性價比夠高啦，同埋我哋嘅物業管理，最主要物業管理係非常之好，因為物業咧都係用翻我哋華發自己嘅物業嘅。呢間客房咧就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嘅，呢邊咧就做可以預留咗我哋個衣櫃位置，但係床咧所有樣板房嘅床其實都係做咗訂製嘅，正常嘅床會嚟到呢度，所以咧你睇落嚟咧呢條走廊闊。但係實際咧，你買完床之後發覺，個空間咧係窄咗啲嘅，但係都夠用。洗手間嘅話就參考翻我哋嘅85平方，呢個108平方咧就做咗升級嘅設計嘅。咁如果你係想要做呢啲升級設計咧，都可以考慮翻我哋嘅裝修公司。嗱，最後嚟到呢個兒童房嘅話，佢利用咗呢個飄窗台嘅位置噶啦，因為做咗榻榻米嘅設計。佢其實如果係話人多嘅情況下面咧，可以考慮翻我哋108平方咯。咁佢呢個108平方咧，好在咩咧？佢主人房咧唔係直接對我哋嘅大門嘅，佢係有埲牆擋住咗。之後嚟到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你都係做咗我哋嘅3邊落床位。其實成個空間咧都比較闊落。因為觀山水咧，佢係可以做到有85%嘅一個實用率嘅。咁嚟到呢個位置，主人房佢都係有帶咗我哋嘅衣帽間、洗手間。嗱，咁我哋108平方咧就睇完啦，就將個鏡頭交翻俾我哋實地記者 Marcus。咁我哋多謝晒我哋嘅的神咧，辛苦介紹咗我哋嘅樣板間啦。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咗我哋一座23樓04戶型108平方4房單位嘅實體樓啦。嗱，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主露台嘅話咧，都係主要係望翻我哋嘅別墅同埋我哋嘅少少嘅湖景，同埋我哋最主要係睇翻花園啦。嗱，咁副露台其實佢個景咧係較為之有驚喜嘅。嗱，我哋可以睇翻嘅話咧，我哋係綠幽幽嘅一片，係望晒成個中山嘅龍脈五桂山嘅。
呢單位嘅話咧，喺冇話香港、澳門啦，就算珠海、中山都好難揾到有咁親近大自然嘅一個單位嚟㗎啦。嗱，咁如果好似呢個單位嘅話咧，23樓佢嘅總價71萬左右到，首期咧係10萬蚊嘅，咁月供嘅話咧大概係3100幾。嗱，如果要性價比嘅，同樣2樓有個單位嘅話咧，係64萬嘅啫，係平咗大概有7萬蚊左右到嘅。咁我哋呢一期視頻咧就睇晒成個觀山水一座嘅單位㗎啦。咁我哋下期視頻嘅話咧，會有對成個觀山水進行一個總結，適合咩人群去買賣嘅。OK，咁呢期視頻就到此結束，我哋下期見。